咁今日係我隔離嘅第19日，我仲有2日就出監啦。咁我出監之前就想拍條片記錄自己喺隔離酒店嘅情況。其實我一早就想拍片㗎啦，但係我返香港嘅程機實在太辛苦啦。我返到香港嘅隔離酒店之後，我就一蹶不振，係咁瞓，去到今日先至有心機去拍片。咁而家係朝頭早9點鐘，你等我一陣。我每個朝頭早9點鐘左右就會俾呢個居安抗疫嘈醒。咁呢個居安抗疫就要我打開個 cam 就 scan 一 scan 手環上嘅 QR code。早餐到。咁我住緊嘅隔離酒店就係富匯碼頭圍，每晚係590蚊再加2000蚊按金。膳食方面，咁呢間酒店嘅膳食安排全部都係由富豪東方酒店負責嘅。咁喺嗰度嘅廚房整好之後送過嚟俾我哋住客食嘅。呢個就係餐單，我哋住客係冇得選擇話食乜嘢嘅。如果你係對一啲食物有敏感嘅，你可以喺 check in 嗰陣時同酒店嘅職員講。除咗呢份餐單之外，本身酒店自己都有 room service 嘅餐單，不過係唔包嘅，係要額外自己銀荷包嘅。又或者可以嗌外賣，我見到有好多住客自己嗌外賣。講咗咁耐，我自己都肚餓啦，咁而家就開個早餐俾大家睇下係點樣。佢每一份餐都會有一份飲品嘅，咁今次就係豆奶，一份膠嘅餐具。順帶一提，酒店係冇餐具提供嘅。跟住係有張紙係提你話食完之後要擺翻落呢個膠袋，綁好佢，跟住就擺落地下。牛油同埋 jam， 同埋有一份主菜。酒店嘅餐單係寫1隻熟蛋同埋2件麵包。咁而家開嚟睇下啦，就係咁樣嘅。基本上日日嘅早餐都係咁樣㗎啦。個份量就肯定唔夠我食嘅。其實唔係淨係早餐啊，午餐同晚餐都係唔夠食㗎。唉，當減肥啦。咁我麵包呢係有港式同埋西式嘅。咁今日就係港式嘅麵包。早餐間唔中會有糯米雞同埋豉油皇炒麵食嘅。我好好奇點解酒店永遠都唔寫呢一格係食咩咯？雖然佢永遠都係粟米。唔講咁多啦，講到肚餓，而家開餐。食完嘢之後擺地下就得㗎啦，會有職員過嚟收嘅。Hello，你好。你好，我做台樣嘅。係。身份證嘛？呢度。好得。OK。咁啱啱咧就去咗做檢測，記得做檢測之前唔好飲食。不過講起佢哋嘅工作態度，好似有少少講收工。咁呢個就係我嘅午餐，入面有烏龍茶啦、餐具、雪菜肉絲炆米。咁而家就開箱睇下係點樣。肉絲呢？肉絲我最多可以見到肉粒啫喎，同埋個賣相都算啦，我都係 deliver 啦。而家時間係晏晝2點鐘，我嘅外賣嚟啦。為咗要突顯出酒店嘅飯係真係好難食，咁我今次嘅外賣係嗌咗個麵，方便啲去比較。哇！麵肉粒。
話說我喺瑞士嗰半年係冇食過麵，可能因為瑞士嘅飲食文化，嗰度嘅餐廳都唔賣麵嘅喎，係要去到亞洲嘅餐廳先至會見到有麵食。所以今次食麵呢係好大感觸。我仲未適應到香港嘅時差。我啱啱食完個晏晝之後就開電腦剪片，剪下片就咁樣咯。唔知係咪我坐喺張床嘅關係啦，我成日剪下片就無啦啦瞓着咗㗎啦。呢份晚餐我一打開門就已經喺度㗎啦，咁應該係6點零7點鐘送到過嚟。蘋果汁。呢份晚餐係薑葱雞球配白飯，而家就打開俾大家睇下係點樣。我係 OK 嘅，最緊要佢有菜心。我瞓醒嘅時候係完全冇肚餓嘅感覺，但係一見到嘢食我就非常肚餓，可能因為瞓覺嘅關係。咁而家我就唔客氣啦，開餐啦。我覺得咁樣食飯好似爭少少嘢。睇翻場波先。有嘢到，係我屋企人買俾我嘅皮蛋瘦肉粥，同埋菜心，仲有電芯。完全冇諗過個菜心可以咁多水咯！哇，仲漏出嚟嘅黐線，同埋皮蛋瘦肉粥啊！我喺瑞士呢半年係冇食過粥，皮蛋瘦肉粥係我嘅至愛，超級開心啊！但係送嘢呢都要睇翻時間喎，因為酒店唔係24小時都收嘢㗎，呢個就係我間酒店收嘢嘅時間。除咗嘢食之外，屋企人仲俾咗電芯我，因為我今朝剃鬚嗰陣時個剃鬚刨冇電，我冇諗過會喺呢段時間發生，我冇電芯，所以就叫屋企人攞個電芯過嚟俾我換。咁呢個白色膠袋就係裝垃圾用嘅，同食嘢嘅一樣啦，擺喺出面門口嘅地下就得㗎啦。咁除咗白色膠袋之外啦，仲有個黃色膠袋係愛嚟裝布草用嘅。咁呢啲係酒店提供嘅。除咗膠袋，酒店亦都會提供紙巾嘅。咁就有盒裝同埋卷裝嘅紙巾。咁呢啲亦都可以叫酒店去 refill 俾你嘅。一樣啦，都係擺喺地下就得㗎啦，會有職員過嚟收走嘅。咁而家嚟一個好詳細嘅 room tour 啦。咁我喺度開始啦，因為咧你一出去咧，就會違反檢疫令，咁就首先由呢個門開始講起啦。道門貼滿晒同疫情有關同埋衛生署嘅告示。咁呢度呢，就有燈掣同埋冷氣掣，個冷氣掣係可以較大細同埋熄咗個冷氣佢嘅。但係而家咁熱就開翻個冷氣佢啦。聽唔聽到冷氣機個把聲啊？係勁嘈咯。咁行過一步，咁呢度就係個廁所啦。我未入嚟之前個廁所係咁樣。呢度咧係有得擺毛巾嘅。咁啲毛巾咧亦都係酒店提供。呢個洗手盆位咧，酒店係有提供番梘、洗衣粉同埋牙膏嘅。跟住洗手盆呢個位就係酒店提供嘅牙刷同埋浴帽。我啱啱話酒店會提供嘅所有嘢，全部都可以打電話落去 reception 叫酒店去 refill 嘅。個廁所係有採用乾濕分離嘅。咁呢個位咧就係個浴缸啦，係企缸嚟嘅。跟住洗手盆嘅下面有個櫃，
打開入面有個風筒，再落少少呢個位打開，有一張防線嘅墊。廁所嘅對面就有咁樣嘅位，我攞咗佢嚟擺衫同埋口罩。跟住上面有個位俾我放嘢嘅，我就放咗個袋。落返嚟呢一度有張台係放水，有啲沖劑、糖啊、咖啡粉啊，同埋廁紙，仲有垃圾袋。咁我啱啱入到嚟嗰陣時係咁樣嘅。再落啦，呢度係有幾個櫃，咁呢個櫃呢，入面就係裝夾萬嘅，但係我開唔到嘅夾萬。跟住呢個入面呢，就放咗咁樣嘅嘢，係可以拎起嘅。跟住呢嚿本身係冇嘢㗎，我攞咗佢嚟放水壺，個水壺本身係喺個書台度。最底呢一格入面有酒店嘅拖鞋，跟住隔離有個雪櫃，個雪櫃不得了啦，因為酒店送餐成日都送嘢飲同埋生果，但係我又飲唔晒食唔晒，所以就擺咗雪櫃滿啦就嚟。睇完呢度之後呢，就睇我間房啦。因為我喺度淨係住21日嘅啫，所以我啲行李就記得佢打開啦。同埋因為好大層，所以我就用酒店嘅膠袋去冚住我嘅行李。呢度就係我張床，其實佢係2張拍埋一張嚟嘅。入嚟之前係咁樣嘅。床下底有個格，個格可以放到一個行李袋。床頭就有2盞燈掣，床尾就有一張書台。咁我平時就係坐喺張床度做嘢㗎啦。咁書台呢，呢度呢，有個 UBS 啊，或者嗰啲插頭嘅位。咁我入嚟嗰陣時，張書台係咁樣嘅。個書台係有櫃嘅。咁個櫃入面呢，我就放咗個電視遙控喺度，因為我係唔睇電視嘅。咁張書台前面呢，就有塊鏡。咁張床嘅右手邊就係有個窗啦。咁而家開個窗簾俾大家睇下外面嘅風景係點樣。咁而家係凌晨，所以就冇乜燈。咁平時日頭就係咁樣嘅風景。下面有個平台仔，打開晒個窗簾之後，個窗就係咁樣噶啦，係冇得打開嘅。咁我嘅隔離新樓就差唔多去到尾聲啦。咁我喺度總結一下，咁其實我 book 酒店之前係有考慮過酒店房嘅大細，因為始終要住21日。但係我考慮緊嗰陣時，啲酒店房都差唔多 full 晒啦，所以我就臨臨 book 一間房，好彩俾我 book 到呢間房。咁呢間房對嚟講係有少少細嘅，所以你見到我行去門口都要用少少特別技巧。膳食方面我有少少唔滿意嘅，好彩呢度係土瓜灣，外賣嘅選擇都算豐富，所以我間唔中都會嗌下外賣。瞓覺方面，因為冷氣可以自己校，同埋酒店俾咗2張床我瞓，所以我係瞓得非常之滿意。最後我想分享一下大家對隔離生活有少少誤解或者錯覺嘅嘢，就係隔離生活係咪會好悶呢？我開始呢個隔離生活之前，我都有呢種錯覺嘅，就係我好驚我會悶到抽筋，所以我一早就已經計劃好晒我每一日要做嘅嘢係乜嘢，特別係剪片同埋出片啊。但結果我自己係覺得非常之充實嘅，我慢慢剪片剪到凌晨3、4點，去到而家我仲有30% 嘅工作量仲未完成。可能係因為我返到香港之後就係咁休息，去到第7日我先至開始做嘢，同埋呢段時間有好多體育盛事，所以我而家嘅心情係想盡量完成我仲未做完嘅嘢。咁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啦，希望你睇完呢條片之後對隔離生活冇咁多不安同埋焦慮，同埋有更多了解。如果有位唔明嘅喺下面 comment 問我。如果你覺得呢條片係有幫助嘅，俾個 like 我，同埋分享俾即將要展開隔離生活嘅人，等佢哋對隔離生活冇咁多焦慮同不安。咁下一條片就係拍我出監嘅情況係點樣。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。仲有2日咋，就剪埋呢條片佢。